去打卡。咩啦？工作人員啊，見啊？嚇？工作人員嗰度，你問下佢俾冇㗎，你要喺 YouTube 度。係。其實頭先嗰張單張有一張單張有。佢冇俾我，佢俾我嗰個係唔係嗰個。呢個嚟嘅。我嗰度。你揾到咩？咦，唔係工作人員嚟嘅喎。唔係啊，人哋嗰啲眼啫嘛，太太帶住 BB 嚟嘅。咁我哋由嗰度出嚟。而家呢度。嗰度唔踩得㗎。嗰邊兜過。你嗰度嗰邊啊嘛。呢邊兜翻過。都大圈啊？唔係你未上去咩？係啊。我諗住喺嗰邊咁樣過啫嘛。哦。咁我快啲啊！我幫你影相，你哋影啊。係啊。誒白色未影啊？試下啦。喺白色未影，我行嗰邊咯。係啊，影咗呢個啫嘛。頭先影咗呢個啫嘛。真係沙嚟喎。唔似嚇？唔似。你影啊？睇落去。影啊？好啦，講到啊。好啦，喂，污糟啊！喂。咩？抹手啊你！得埋咯，有幾難啫？你自己塊面啫嘛。都好，有劈沙俾你玩下，好過冇。聽啦。嗯。